大家好，我係 Darren。今日咧，我會玩Minecraft， 係啦，就會教大家點樣去整呢個嘅打呢啲怪物，可以攞嘢啦。你可以整即係我就開咗個 flag 嘅大家整，以後嘅教學都喺咁我就嗰個名呢粒嘢就好似係delete先。好，搞掂。之後我哋就去呢度啦。我哋要整呢個打嘢嘅嘢咧，我哋就首先咧就標，總之你有0.9.0就得㗎啦。咁你就需要喪屍啦嘅蛋啦，skeleton 嘅蛋啦 ，spider 嘅蛋，呢個 creeper 仲有冇啊？同埋3V pigment。之後咧，你需要嘅嘢咧就係玻璃同埋水啦。咁首先咧，我就喺度插個沙圈先。大家等我一陣。咁就呢度就係好啦，就咁打。唉，好煩啊有陣時。就咁啦。又要去咗 playhouse 嘅時候，同一個 playhouse 嘅喺屋企咧，咁就比較有啲嘈。之後咧，就將個 sign 就轉成3塊相，唉，好煩啊！跟住係啦，就喺度裝玻璃，或者你中意其他都得嘅。咩嚟嘅呢個就係？我唔知啊，你走㗎啦，拍片啊！之後呢就唔使咁複嘅。頭先嗰個 copy 嚟，使唔使你？頭先嗰個 copy 嚟，係啦。copy 行開啦 copy。係啦 copy。係啦，我哋將呢度咧就有一個 slab。係啦，之後咧就起高2格，之後咧就係啦，咁大家唔使擔心咧，佢會被呢啲太陽燒死啦。因為咧可以起高多1格。之後咧就攞返個水出嚟啦，就擺地，就擺呢格。呢個係試穿個圖嘅喎。
哇！唉，都煩啦！嗱，頭先講嘅嗰個係 Kobe Lee 嚟嘅，唔使理佢。係啦，呢個我嚟嘅。Louis 我係嘅 Louis，我都有個 YouTube channel 嘅。你喺嗰邊啊！喂，停止行開啦，小朋友。其實咧，你有冇聽佢講？其實真正咧 Aaron 係好瘦嘅，我會唔覺。同我一樣。之後我哋將側邊呢度好玻璃。箍住佢。喂，唔好食啊！咁樣。我爸買俾唔好食，買翻俾你先。我都先講啦。打怪嘢，梗係唔食嘅。之後你中意乜嘢就擺入去，係咪咁樣？好似係。收尾劈埋吊水會唔會死？唔會。燒咗出嚟。點死嘅？劈啊！都會計。我預告定俾大家聽，唔知咧，如果佢連接嗰度冇筆嘅話咧，我哋會連機玩嘅。係啦。Oh shit！ 好熱，拜 skeleton 啦嚇，好煩。喪屍啊！拜拜。快啲 spawn 啦，都唔得㗎。打怪嘢啊！耶！得啦，我哋慢慢等佢 spawn 得。spawn 完咧，你就可以喺 survival 度打。哦！哇！有飛機啊！飛㗎，哦耶！咁如果佢唔 spawn 咧，咁都冇辦法㗎。咁我哋就 spawn 啲zombie試下先。係唔可以俾你見到陽光嘅，唔係就係 spawn 唔到㗎啦。咁我哋咧就係啦，我唔記得咗，就呢啲溝嘅嘢啦。咁樣包住佢。呢就係溝幫。好煩啊！嗰邊你。黑曜石。咁唔使你有 Kobe， 因為佢黐線。應該。多謝。咩啊？OK， 咁等佢 spawn 完，是但啦，唉，就咁 spawn 好煩啊！咁細個地方 spawn 唔到，佢哋會死晒㗎。佢喺入邊。唉，是但啦，咁即係咁啦，OK，拜拜。